大家好，呢個咧係2人穿繩嘅挑戰遊戲。咁喺呢個組合入邊咧會有3樣嘢啦，會有2塊膠板、1沓遊戲卡同埋1包嘅繩嘅。咁點樣玩佢呢？方法咧就係咧，我哋2個人啦，一人攞1塊膠板，我哋係用對戰嘅形式嘅。咁我哋2個人就抽1張卡，然之後咧，我哋2個人咧就鬥快將繩穿落塊膠板入邊，做到同卡牌上面嘅形狀係完全要一樣嘅。咁我而家就示範俾大家睇。咁大家可以見到，而家我穿繩嘅形狀咧就同圖片卡上面嘅形狀咧係一模一樣嘅。咁我哋2個人嘅話咧就可以鬥快，睇下邊個快啲，咁就快啲嗰個咧就為之勝出啦。咁樣，呢個就係呢一款遊戲嘅玩法。